水務署現時為全港超過99.9% 嘅人口提供可靠嘅供水服務。嗱，記錄低用戶用水嘅水量計咧，就係我哋俗稱嘅水標啦。而要為全港人口去抄讀水標讀數，就好靠水務署嘅職系。而家全香港咧有160位抄標員咁多㗎。今日咧我就入到嚟水務署天水圍大樓，同幾位嘅抄標員傾下偈先。Hello，Erica。陳 Sir 你好。請入嚟啊。好啊。係。陳 Sir 啊，我想知道咧，而家全香港嘅水標量係幾多啦？同埋分佈喺咩地區㗎？水務署咧就現時大約有330萬嘅水標，其中7500個水標咧就屬於每個月嘅發單帳戶，其餘就屬於每4個月嘅發單帳戶。我哋會根據咧抄標週期嚟到制定抄標日程，抄錄完之後，水務署就會按用戶嘅用水量而發出帳單俾佢哋。你想知道咧我哋抄標員日常嘅工作咧，你可以揾我同事阿倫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阿倫你好。你好啊。我好奇想知道啊，抄標員嘅日常工作究竟係點㗎？其實咧，有水標嘅地方咧，都會有我哋同事嘅足跡嘅。咁我哋會行運呢個商業區啦、住宅區啦、甚至係郊區嘅。咁啊，平時每日我哋除咗例行抄標之外咧，咁啊，如果有用戶終止個帳戶啦，又或者其他特別嘅情況咧，咁我哋咧都會係出去抄讀水標讀數嘅。咁啊，等部門可以跟進啦。哇，聽落去咧一啲都唔簡單啊！唔知可唔可以跟你去抄標咧 ？OK 啊 ，Let's go。OK。阿倫啊，你從事抄標員幾耐啦？同埋可唔可以分享下啲趣事？我就喺2018年咧就加入水務署抄標組嘅，咁啊都大概都有7年嘅時間㗎啦。咁啊呢份工作咧就令到我可以去到一啲平時好少去到嘅地方啦。咁其實每次出勤咧都好似一次野外定向咁樣嘅。可唔可以簡單講下咧抄水標嘅過程係點㗎？哦，可以啊。咁我哋就會根據當日所收到嘅工作程序咧，咁就去到抄水標嘅位置啦。咁就咧我哋係有一部電子手帳嘅。咁啊，我哋只需要咧就清楚將個水標嘅讀數啦，咁啊輸入去電子個手帳嗰度啊。咁之後咧就會上傳翻去水務署個電腦系統啦。咁啊，主要係用嚟發水費帳單嘅。啱啱同阿倫去屋苑抄完水標，而家就跟阿博去村屋度抄水標。早晨，抄水標㗎。阿博啊，頭先咧我跟你去抄標咧，見到你有好多法寶㗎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下？我哋抄標員有抄標6寶啦，分別為牙刷啦、牙醫鏡啦、螺絲批啦、電筒啦，就有 group 埋一齊嘅呢個清潔用具其中1寶啦。手套、百潔布同消毒酒精，跟住最後嘅第6寶咧就係呢個行山杖啦。我哋每個抄標員咧都要帶住一部抄標機啦。牙刷咧就係我哋攞嚟拆啲玻璃標蓋啊，等我哋睇得好清楚。螺絲批啦係攞嚟俾我哋撩開啲蓋啊，或者嗰啲渠蓋啊。牙醫鏡咧可以俾我哋睇下啲棘哩跨嗰啲細位嗰度咧，幫我哋可以照到啲新手入去睇唔到嘅地方。電筒咧都好需要㗎，因為喺啲黑暗嘅地方嘅時候，我哋都好需要用電筒去照光佢呢個標啊，等我哋可以睇得清楚啲啊。跟住就手套啦，我哋係攞嚟俾我哋有一個衞生啲嘅方法去繼續工作。仲有個百潔布啦，仲都可以幫我哋咧清潔個玻璃標蓋啊，同埋同埋呢個水標嘅。仲有咧消毒酒精咧，就係去幫我哋消毒啊隻手咁樣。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做村嘅時候咧，就係要有支行山杖啊。早晨，抄水標。我哋入村嘅時候遇到狗，我哋會用行山杖攔住隻狗啦，同佢保持距離，令我哋更加安全咁接近個水標啦，咁去抄標，完成我嘅工作。開頭咧，我以為抄標員嘅工作只係手板眼見功夫啫，但係同佢哋傾完偈，又跟阿博去抄完標之後，發現佢哋嘅工作咧真係會遇到唔同嘅問題同挑戰，仲要隨機應變添啊！嗱，抄標員咧要走遍全港唔同嘅角落，仲會遇到唔同嘅市民，所以佢哋咧就好似水務署嘅大使一樣，要建立良好嘅關係啦。佢哋嘅工作真係好重要㗎。